中場位添，見到佢。余子南冇人幫佢啊！你邊都 OK 㗎，白俊。咁咪要鬥一鬥啲位啊！如果冇人幫嘅話咧，其實嗰個選擇少咗，因為有只能走上去啊。咁啊，好在呢個波就算塞都喺前場啊！查祖利今日似乎嗰個作用就唔係話太大啊，佢淨係喺後邊箍下個波，咁啊冇乜點樣走上去幫前鋒。今日我哋多翻費蘭道喺進攻中場，我哋見到其實哇，費蘭道原來卡士咧都唔曳啊，拍落查祖利嗰邊都好。梗係啦，佢始終真係又係有啲大賽經驗，係咪先？咁你始終真係因為有個大賽經驗，咪差好遠嘅。即係你話將 CV 當然查祖利勁好多啦，踢過英超又踢過英，但係佢打佢一個咁，但係其嗰啲未必有咁好嘅幫到手咧，咪變咗好難踢㗎。你踢波唔係話踢一兩個咁，你踢整體㗎嘛。所以你發揮得好嘅話，咁你咪變咗會踢得舒服啲咯。你而家見係嗰啲